重頭豐盛嘅重點就係話離開呢一種外表化呢一種嘅文化啊，所以我哋話告別唏噓啊，還原生命豐盛。即係其實我哋本身有呢個豐盛嘅，上帝做我哋嘅時候已經有呢個豐盛，不過因為我哋太過着重呢一種外表化嘅時候，我哋忽略咗裏邊，所以以致外邊好似好風光，但係裏面心靈嘅需要點樣樣咧？所以我哋就諗起呢一個重頭豐盛呢一個主題。係藉着嗰個主題，可以俾呢啲人對於佢前邊再重新有一個新嘅盼望，俾佢哋生命知道喺神應許之下係可以有豐盛。所以我哋就最後選擇咗呢一個主題，就係叫重頭豐盛。大部分嘅佈道會裏邊，大部分都係弟兄姊妹。咁但係基督徒其實詩歌係對佢哋好 powerful， 好有感染力㗎。咁但係當我哋講福音嘅時候，佢亦都對基督徒嚟講係一個再一次嘅提醒。我哋嘅歌曲有從省察自己嘅渺小，去到講神嘅偉大，以至到講神俾我哋一個愛嘅保證，係總不撇棄我哋嘅神。我哋用唔同嘅歌曲都環繞住重頭豐盛呢一個嘅主題，嚟到俾人哋有個確據，知道呢一位神係永不撇棄我哋嘅神，係能夠俾我哋有豐盛生命嘅一位主。咁所以我哋每一次我哋發覺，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，我哋睇到神自己嚟嘅工作，信徒生命得咗復興，未信嘅人佢因為咁認識福音。